好，我哋睇睇相先。排骨，幫我執個 product。OK，thank you。幾好喎。我想度加翻我哋採用澳洲新鮮牛奶製成，同埋布拿澳式乳酪濃郁醇厚，口感柔滑。Sorry， 唔好意思，你可唔可以講一次？我哋採用澳洲新鮮牛奶製成，同埋布拿澳式乳酪濃郁醇厚，口感柔滑。好，可以 ，OK 啊。排骨，我想咧個 product 打分，個乳酪咧。哦，我啱啱就諗住幫你換嗰啲新 product，我而家即刻去攞。好啊。大力哥，我覺得咧，你今日揾嗰啲攝影嗰啲島咧，即係特別有 feeling 啊，有少少達文西嘅風格，再加少少畢加索嘅畫風咁樣啦。特別係我覺得有少少嗰種後現代主義咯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偷食！咁而家點算咧？快啲去買乳酪。喂，等等，買多杯，我自己食。